但係其實感覺係喺顯化嘅一樣，我哋呢個過程入邊係非常之重要嘅一環嚟嘅。因為感覺係一個頻率嚟嘅，所有嘢都係頻率啦，所有嘢都係一個震動嘅頻率。而當我哋可以去為自己創造，不斷創造嗰種感覺，嗰個相同頻率嘅感覺，其實我哋喺度顯化緊嗰個理想生活模式。而嗰個理想生活模式係我哋點知道一個生活模式我哋係鍾意或者唔鍾意呢？就係憑我哋嘅感覺咯。